就闊落嘅，因為呢度本身係一間3房嚟㗎嘛。跟住我哋睇呢邊，呢度係佢個門口位有少少走廊啦。廚房咧就做翻都係緊廚嘅。咁廚房呢一度咧，佢係做趟門嘅呢個位，趟門好慳位嘅。跟住我哋可以繼續去睇下啲房啦。房呢度因為個改動比較大，咁就要同你講清楚，睇咗啲房先再睇其他位啦。呢個位咧係第一間房。咁呢度入去咧，其實你見到有2個門口，呢度有一個門口，嗰度一個門口。其實呢個位佢係做咗有個你當工作室啦、書房咁嘅位置嘅。而事實上呢一間本身係3房套嚟㗎嘛，咁佢就利用咗其中一個位咧嚟做咗洗手，做咗呢一個工作室，即係書台嘅位。咁睇翻房啦，呢間房你就咁睇咧，呢個位應該係攞嚟擺床嘅。點解咁講？因為其實佢嗰邊咧做衣帽間，呢度全部都係櫃，呢度成排都係櫃，同埋呢個位窄啲，你應該唔會喺呢度擺床。咁所以應該係嗰邊個位擺床。跟住呢一度嘅間隔就係你入咗嚟之後，呢一邊咧本身應該有個套房嘅，就變咗係而家係書房。跟住書房後面咧先係主人房。咁呢度你唔好以為係牆嘅，佢只不過係佢張床，可能佢風水嘅關係咁樣做嘅啫。其實係張大床嚟嘅，喺呢個位你可以見到啦。咁呢張大床嗰邊亦都有位咯。咁呢一間咧，而家仲要係高層，極高層有鎖匙嘅放盤，而且個價錢咧非常之合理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即刻安排過嚟睇樓啦。咁呢邊廁所位置，廁所一個光廁設計做咗企缸，